擲捧出去，勾扭彩挑打。嗱，好，你壓住呢度，呢度叫做身外，呢度叫做裏邊手。咁打一錘，唔係女前師，然後搭住手咁拉嚇，唔係女前師。阿師傅啊，係學螳螂拳嘅時候咧，要先學18手同埋躲光。嗯。咁咧喺裏邊咧有外前師同內前師。啊，咁師傅可唔可以再講解下兩者嘅分別喺邊咧？好啊，咁啊嗱，好明顯啦。咁啊，一個係我哋叫女前師，一個叫外前師。咁啊，外前師咧有小外轉。好啦，咁啊咩叫女咧？啊，女前師，咁我哋就單一個招式裏邊睇睇啊，我哋18手會點打先？嗱，我哋就18手個啊，就由呢個勾扭彩、翻車、丟手、補錘入手嘅，補錘、女前、掛筒、劈啊，呢個就係18手。咁啊，而外前師咧，我光裏邊出現嘅勾扭彩，好啦，跟住喺呢度出現呢個小前師。或者我哋叫外前師，咁啊兩者嘅分別係咩咧？咁我哋揾下教練幫手示範一下先。阿教練，好啦，嗱，女前師，咁我呢隻手咧丟打，咁跟住上手補錘，上手補錘嗱，呢個就係一個女前師。啊，女前師就並唔係咧咁樣打啊，就唔係一個撳手。咁打一錘，唔係女前師。咁啊招式嘅動作好似係咁，其實就係帶有一個向裏前，裏就係向身體裏邊纏入嚟啊。咁然後咧就捧住手送翻出去啊，產生一個前師。咁啊，所以咧就類似咁樣去一個拳，不過記住就唔係撳手一拳，亦都唔係對方捉住你，然後搭住手咁拉。嚇！人哋捉住你嘅手，其實你係唔需要咁脱嘅嚇。但如果你揾隻手撳住佢咧，你對佢產生唔到一個作用，亦都甩唔到手，同時佢個手會打你嚇。咁所以喺呢度咧就做唔到嘅嚇。前就唔係咁前嘅，前係點前咧？前嘅係呢個係一個打蛇隨棍上嘅方式。呢度就女前啦，得唔得？所以你嘅手。係當我想進手打嗱一搭，佢一碰就鎖，一鎖啊！咁因為佢向後退緊，佢退緊嘅時候咧，嗱一觸碰我嘅手，嗱落嗱擲啊，得唔得？一擲一前咧，隻腳就掃，一掃啦，同時間隻手捧出去啊！咁呢個就係一個女前師。咁外前師咧，或者一個小前師咧，就係一個躲光嘅勢。顧名思義，因為套拳係躲光，躲光就係話當對方壓迫住你、封逼住你嘅時候，你點樣躲光？嗱，譬如我一打，好啦。佢一壓住我嘅手踭，嗱，佢呢隻手可以打我，我呢隻手俾佢制住咗，我就做唔到女前師，因為我前唔到，佢嘅腕鎖住咗我，咁我後邊隻手打唔到佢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你可以做一個外前師，即係個小前向外呢度，咁你要將個身化一起呢個圈咧，就令到佢呢隻手落空咗，落空咗落坐。咁呢個叫外前師，就咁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係要先避後制，嗰個咧就唔係，嗰個就係追住上，一搭就上，一碰就鎖。呢一個雖則都係一碰就鎖，因為我而家咧，我喺嗰個咧，我係勾扭彩入嘅，勾扭彩嗱壓住咁樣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我呢度就要化啦。一壓啊，翻落攞得唔得？咁啊，依個位前
撳落向外走，咁啊呢個外前咯。嗱壓嗱呢度嗱呢個就係小前絲向外前，勾扭彩挑打嗱好，你壓住呢度勾扭彩挑嗱，跟住推佢出去，呢隻手會打我或者壓住我，咁我就將呢個圈一個前翻轉頭向外走嗱，唔好俾佢隻手離開嗱，咁樣向外，然後同時將個踭冚落去，泰山壓頂。沉壓落去，呢隻手仲有個小前，向我嘅外邊，呢度叫做身外，呢度叫做裏邊，所以咁樣叫做裏前，咁樣就係外前，外前係一個救嘅勢嚟嘅，當對方壓逼住你封住你冇去路啦，佢好剛猛，一封住你，跟住你就喺呢邊去救。咁樣就會出現咗呢一個小前嘅外前絲，咁啊跟住咧仲有個轉嘅，嗰個我哋有機會再講啦。好啦，師兄得唔得？睇下有冇咩問題添啊？係啊，頭先我睇完你同教練嘅示範之後咧，我先發現原來咧點解有時要兩隻手去纏住人哋一隻手？係平時睇覺得好唔划算噶嘛，而家終於明白點解要咁做啦。係啊，因為你兩隻手點解要纏住人一隻手咧？因為好多時候譬如我哋外前絲或者小前絲咧，好啦，譬如好啦，你打我，咁呢個時間你嗰隻手打唔到我，唯一隻腳有機會踢到我，但係我唔會俾機會你起腳，係咪？我而家制住你，你呢隻手係咪暫時發唔到啊？係咪喺呢個位置裏邊係發唔到手啊？當你一轉身嘅時候咧，嗰邊轉身出咧，亦都係轉唔到嘅喎，因為我睇住你。咁所以同樣地都係啦，當你一隻手封咗我一邊嘅時候，我喺呢個位置，我能唔能夠做到裏前絲咧？做唔到嘅，係咪？因為我俾你封住。咁你同時間咧，你有兩個手，係咪啊？咁而我一隻手咧，就過唔到你嘅，因為呢個係我嘅死門。咁所以我點樣去救生咧？就係呢個啦，就係用外前一個小前嘅方式去救啦。起，咁我所以就係話一踏唔俾你走，因為你要揦住我啊嘛。因為你揦住我，我點樣能夠同時間解圍咧？將你攻擊我嘅手，當你攻擊我嘅手可以化解兼壓制住你咧，就係產生一個運用一個小前。所以點解我哋會有呢個動作出現？點樣可以將你一碰即鎖住？同時間就係話，當你呢個時想攞我手，呢個就裏前啦。如果你要攞我手嘅話係，即係你要感覺佢攞你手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呢個就接住上啦，一踏佢唔係攞我手咧，我就唔需要就咁攞住，咁就裏前。如果你咁拉咗出去嘅，就一定係外前嘅。一拉咁樣一定係外前噶啦。你咁樣一定係外前噶啦，我就咁樣救噶啦。咁如果你係咁樣嘅，冇錯啦。你咁樣攀我落嚟啦，咁我攀翻你，咁呢個就裏前啦。咁樣攀翻落嚟，咁樣攞。如果你一鬆捧，呢個就裏前咯。得唔得？基本上個概念就咁啦。好啦，咁睇下仲有冇咩問題關於18手躲光咁樣，我哋下一次再講。好，唔該師傅。好，唔該晒。